你哋知唔知咩係 HPV 啊？唔知咩？唔知咩 ？HPV 啊 HPV 我唔係嗰啲，又係嗰啲咩性病啊？同埋 HIV 啊，唔係 HIV。你哋知唔知咩叫做 HPV 啊？知啊，係咩嚟㗎？如果你答到中文名，請你飲酒。我知啊，嚟啦，性病咯，我就知道係性病一種咯。唔算係。可唔可以問女仔啊？你知唔知咩叫做 HPV 啊 ？HPV。女仔都唔知，有冇聽過咩係 HPV 啊？有聽過嘅，要打針嗰啲啊嘛。要打針，但係你講出佢中文全名咁，我請你飲多支。哇，好難喎！呢個真係，哇，真係講唔出喎。知唔知咩係 HPV 啊 HPV 愛滋咯，你有冇聽過咩係 HPV 啊？有啊，子宮頸癌咯，係咪啊？佢唔係子宮頸癌，但係佢有機會引發子宮頸癌。你哋知唔知咩係 HPV 啊？知啊！如果你哋講得出佢中文全名，我請你哋飲酒啊！預防子宮，預防係咪有預防嘅你哋先？邊會有一個病個名係有預防㗎？知唔知咩叫 HPV 啊？知道嘅。子宮頸我仲想講，如果你講得出佢嘅中文全名，我請你飲酒。你真係 cancer right？ No， 佢未係嘅。未係。係佢有機會引發。死我幾多背過嘅，Oh my god！唔緊要啦，唔緊要啦。我都想請你飲酒啊！你知唔知咩係 HPV 啊？大概知啩。如果你講得出佢中文全名嘅話，我調翻轉請翻你飲酒啊！雖然呢個你已經請咗啦。咁我講唔出啊，我知阿 Sa 有賣過廣告咯。有冇聽過 HPV？知唔知咩嚟？知啊。如果你講得出佢中文全名嘅，我請你飲酒。講。我唔知啊。幾個字？提水6個字。一開始係人類，人類跟住。有冇聽過咩係 HPV 啊？知唔知咩係 HPV？如果你講得出佢中文全名嘅話，我請你飲酒。唔知喎，但我都打過針喎。哦，你有打過針啊？我都打過針喎。你有打到針？我有打。呢個係好男人嘅表演嚟嘅。知唔知咩係 HPV？知道。如果你哋講到佢嘅中文全名嘅話，請你哋飲酒啊！咁你翻都得啦。Hello， 大家好，歡迎你哋又嚟到美邦小聚所，我係 Gigi。咁啊，之前咧我哋咧大部分嘅嘉賓咧都係以一啲即係本身係一啲拍開劇啊係啦嘅演員為主喎。今日咧好唔同，我哋想換一個新嘅概念，咁啊要同啲年青人傾下偈先。咁啊今日好多謝 Freeman。佢就捉住我，係咁喺度打茄輪咁樣啦。跟住佢打完我之後，是什麼口音？印度口音。我覺得很奇怪啊！你不覺得很奇怪嗎？一個印度男人搭訕你說 What's up baby girl，你不覺得奇怪嗎？係啦，咁咧，我平時我身份證寫 Freeman，但係通常睇我嘅觀眾嗌 EG 多嘅，我驚佢哋以為我中咗要改名上嚟，所以叫翻 EG 得嘅。O K，因為咧原來咧阿 EG 咧喺我哋 IG 裏邊咧係一個非常之而家爆紅嘅一個網紅嚟嘅喎，因為咧佢最出名係咩？原來喺蒲嗰方面，係喺蘭桂坊咧，我哋咧好多時會見到佢嘅。今日我哋帶一個咩新嘅話題咧，可以大家傾下咧？係呢個 HPV 啊嘛，係呢樣嘢對於我嚟講咧係比較陌生嘅，因為我係講真啦，細個成日都聽一係愛滋啊，一係梅毒啊，椰菜花啊，咁但係 HPV 呢幾年先至喺我認知範圍入邊出現，仲要如果唔係姜濤，我應該都唔知。哦，係喎，因為佢本身係一個代言關於隻疫苗啊。係啦，唔係姜濤我都唔知咩 HPV， 聽落去怪怪地。係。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有一個咁樣嘅議題係關於講 HPV， 其實係好事嚟嘅。年輕人多啲去留意呢樣嘢咧，係對於我哋整體成個社區嘅健康教育咧就非常之好嘅。咁所以今日好多謝 EG 嚟我哋呢度。係好多謝你去解答我啲問題，因為好似都幾多嘢想知嘅。好啊，咁我哋今日就不妨即係攞啲問題出嚟，大家一齊去輕鬆傾啦。嗱，我想問咧 ，HPV 佢到底係真係最近呢幾年先出現啦，定係其實一早就已經有㗎啦？其實喺古代咧已經係有呢樣嘢㗎，就唔係淨係我哋現代，只不過係而家我哋講緊個話題帶起咗啫。以前其實好遠古咧，關於所有嘅醫學文獻已經知道咧，有一啲
油上面出咗嚟嘅嘢咧，就原來係關乎呢個 HPV 病毒引起嘅。不如我哋講下個正名關於 HPV 先。哦，原來有正名。係啦，原來 HPV 病毒呢個正名咧就係人類乳頭瘤病毒。係，顧名思義呢個就係生喺個乳頭度嘅。唔係，係啦，就係一個類似個形狀似一個乳頭。哦，係啦，咁我哋睇下會唔會有一個相咧，可以擺翻出嚟，係啦，俾大家睇下佢個樣子係點樣。因為原來咧佢係呈一個係啦，一個咁即係如果有個人心口生多粒出嚟，係啦，咁你就望落就好似有有3粒咁樣個比喻3粒入邊有1粒係病毒咁樣，係非常之好嘅比喻啊！咁原來佢可以成個身體都可以生嘅，咁但係當然啦，如果講緊喺 HPV 裏邊咧，多數咧就會喺我哋啲生殖器官嗰度會比較多啲出現咯。明白。係啦，咁至於一路落嚟點解開始會慢慢大家都會認知呢樣嘢咧？就係原來我哋講緊喺70年代至到80年代，係你都未出世，已經叫 HPV 㗎啦。係啦，咁啊科學家咧研究咗原來咧 HPV 病毒咧係真係會誘發起子宮頸癌嘅機率好高喎。繼而咧呢一位科學家咧就喺2008年嘅時候就攞咗諾貝爾和平獎。咁所以咧我哋慢慢咧就為咗呢一個咧，令到我哋 HPV 嘅研究史咧跨出咗一大步。到咧我哋講緊2006年嘅時候就開始有第一款嘅預防子宮頸癌嘅疫苗啦。06年先至有第一款啊！當時仲要淨係得四價嘅啫，可以防到4種嘅子宮頸癌，即係講嗰個 HPV 病毒。係啦，到現今我哋而家咧就係姜先生賣廣告嘅9價啦，即係話我哋可以預防最高危嗰9種 HPV 病毒啦。你總共係幾多種啊 ？HPV 病毒喺我哋世界上，你估都估唔到，有200幾種咁多。200幾種？係。200幾種？總有機會會中到。譬如依家係9種啊嘛，可以預防到。係冇錯。咁即係其實都仲有100幾種係預防唔到。預防唔到喎。係。預防唔到啫，但係嗰啲係醫唔醫到啊？嗱，once我哋真係有咗感染咗 HPV 病毒咧，咁就真係感染咗噶啦。係啦，但係我哋身體咧係大部分咧如果我哋個免疫系統好咧，可以自動去清除佢嘅。係啦，所以有個咁樣嘅理念先。咁但係原來咧，我哋要sorry，係咪200幾種都係可以抵抗力好的話就自己搞掂嘅嘢嚟㗎？理論係咁樣啦。理論上係。係啦，因為我哋講緊啲200幾種咧，仲要分開高危同埋低危嘅。高危容易會誘發起癌症啦，咁但係低危咧，咁嗰啲咧，我哋仍然會存在喺個身體度。如果我哋個免疫系統好咧，咁我哋就自動甩除啦。咁如果免疫系統唔好咧，咁佢可能跟住你都一段日子都會有機會嘅。哦，即係就等你個免疫系統唔好嘅時候，佢又攻擊你爆出嚟啦。係啦，同 Covid 嘅原理係一樣。點解即係大家都喺一個同樣呢個空氣之下，咁嗰刻嗰個人又中 Covid，我又冇中 Covid 咧？就係因為我個免疫系統好咯，咁所以我就冇中到啦。明白。我頭先有諗咧，點解佢去到06年先至開始有疫苗？我諗到點解嘅？即係因為佢冇佢個花名唔夠勁。即係譬如果以前聽過有人話中咗愛滋啊，咁你會知道中咗愛滋。但係如果以前咧話中咗 HIV，其實又冇人理佢係咩事，因為個名唔夠勁，佢冇花名啊。HPV 好似有啲唔知乜嘢。係啊，HPV 3個英文字唔恐怖，即係人哋梅毒椰菜花好恐怖，但係HPV 咁正經個名，你話如果佢個名即係佢一開始個花名叫乳頭咁樣就可能成。咁我哋應該要將全部改晒佢。係啊，等大家會知道，中咗會生多個乳頭咁樣。係啦，咁可能咧就大家都會有花名叫，就容易啲，多人注意多啲。咁我就唔使到咁大個人先至仲喺度問咩係 HPV 啦。名原來都好緊要。緊要啊，其實真係緊要啊。係。咁我又想問下啦，中咗你話200幾種啦，咁200幾種係全部中完都有機會生癌啊？定係仲有啲乜嘢可能會有其他嘅症狀出嚟？大部分咧，我哋講緊真係呢200幾種裏邊咧，可能你劃分咧有40零至50種咧，係一啲比較高危嘅 HPV 病毒。咁佢哋誘發起癌史嘅機會就高啦。其餘嗰啲咧，我哋就叫低危。咁但係低危又唔代表佢唔生有喎。
咁所以喺外觀上可能都即係低危都可能有嗰啲咩椰菜花啊，佢係類似係油咯，我哋叫油咯，尖鋭濕疹嗰啲。係啦。哦，咁低危都幾高危啊，其實。係啊，但係佢起碼唔會致癌先。係啊，所以你會見到有好多人都特登走去啲皮膚科嗰度做一啲即係冷凍術啊、燒焊術啊，就係將呢啲多咗嘅油就辣死佢咯。咁其實都係低危，都係大鑊。有冇啲再低危啲，即係可能流下鼻水啊？佢最慘咧就係呢一個咧係重點嚟㗎。原來 HPV 病毒咧係有機會完全唔帶症狀。咁所以咧嗱，基本上咧女士都還好少少。女士如果感染到 HPV 咧，佢哋每年都有機會做我哋叫做婦科嘅子宮頸嘅檢查啦。咁我哋當見到一啲細胞唔係咁靚仔嘅話，咁我哋就會即刻去跟進，係啦，或者揾婦科醫生再去睇下究竟有冇其他嘢需要去做治療啦。咁但係咧男仔啊真係麻煩啲啦，男仔係完全可以冇任何症狀嘅喎，咁佢就帶住呢個病毒繼續散播即係可能去啦。佢播到俾人，佢可能冇事咧，但係啊係佢播俾人就人哋有事都得。冇錯，就係呢個道理啦。咁聽落都真係好容易好多人中喎。係，所以我哋講緊個 HPV 就係80%人一生人都有機會會中過，是但一種。有80%一生人入邊都 OK。我黐線，我竟然唔記得問啊！HPV 佢係咪一種性病啊？佢簡單嚟講，我哋唔可以叫佢做一個性病。即係佢唔係正式叫係一個 STD 咁樣。佢唔係叫係啦，唔係一個 STD，係啦，唔係一個 STD 嚟嘅。係，但係佢大部分真係如果一啲高危嘅病毒，又事實上係透過一啲性接觸經皮膚啦、經體液啦，係啦，甚至乎一啲親密嘅接觸而可以感染翻嚟嘅。皮膚係咩事？皮膚係哪怕可能咁啱你個手上面有傷口啦，咁啱你又摸到一啲其他對方佢有 HPV 病毒嘅，係啦，或者係你嘅口腔係啦有傷口啦，又咁啱又接觸到對方某一啲有HPV 病毒，咁有機會有感染㗎。咁都係一個性接觸嚟嘅喎，其實。頭先講嘅就係高危嘅就會比較大部分嘅機會會多啲啦。低危咧，佢哪怕於你可能去一個嗰個衞生情況唔係咁好嘅游泳池啊、桑拿啊，係啦，或者係共用嗰啲即係比較即係都唔知喺邊度消毒過，有冇消毒過嘅毛巾啊？咁低危嘅 HPV 病毒都有機會咁樣嘅。咁係咪即係講緊，如果去游泳池，但係唔小心有傷口喺游泳池入邊游完水，的確係有機會中到一啲低危嘅 HPV 病毒。即係佢哋係有分低危同埋高危。高危嘅話，就個傳播方法就有啲冇咁簡單嘅。比較係大部分都係一啲性接觸而傳染得嚟㗎啦。咁我依家明啦，即係低危嘅 HPV 未必需要性，但係高危嘅 HPV 咧有好多都係 come from 性嗰邊嚟嘅。冇錯。最恐怖嘅地方咧係佢個潛伏期係可以好長。係。即係可能你感染嘅時候，可能係10幾年前，咁但係一路你嘅身體嗰一刻嗰個免疫系統好好喎，冇發嘅。突然之間嗰排個免疫系統唔好咧，佢就發咗出嚟，咁可能就會引起大家嘅誤會，覺得原來呢一刻，點解我突然之間我做錯啲咩唔好嘅，或者我呢排唔檢點，所以令到我有呢個問題，但係原來可能呢個問題老早喺之前已經發生咗啦。係啦，咁所以咧係無從稽考，幾時會去感染？即係仲要係分鐘咁，可能係10幾年前嘅一個小意外，一個伴侶啊，即係正常拍緊拖嘅人啊，咁染咗啦，但係一路都唔知有冇發，咁啊過多10幾年啊，突然之間，原來就有，咁但係就又唔知幾時，又唔知係邊個，咁都會發生咁樣嘅事。正確，完全正確。咁所以喺我哋作為護士嘅角度咧，我覺得最緊要咧係第一要好好咁去保護自己啦，知道自己有冇呢一個狀況啦，要預防啦。咁呢啲咧對於我哋嚟講咧係非常之重要嘅。Rather than 係真係
道德上嘅可能就要即係喺個人操守上面啦。咁即係其實喺 HPV 面前 condom 係唔係好一定有大作用喎？正確。如果係咁講，正確。即係佢就淨係防到 condom 防到嗰 part 咯。係啊，係咯，係咯就防到嗰 part 咯。 OK，係啦，因為身體有其他嘅地方都有機會有呢啲咁樣嘅尖鋭濕疣嘅問題，咁嗰啲就真係防不勝防。明白。咁我想問，有冇數字係講緊依家香港有幾多人中啊？即係我唔講世界啊，我淨係想知道香港啫。嗱，具體嘅數字咧就真係好難去窺考。咁但係咧講緊每年我哋睇翻衛生署個記錄咧，患子宮頸癌嘅婦女咧真係越嚟越多。嗱，越嚟越多咧唔代表係真係嗰個有上升嘅趨勢，反而我覺得咧係而家大家嗰個意識係強咗啊。大家都去做檢測嘅狀況咧係多咗，咁所以大家就唔知啫。冇錯啦，咁所以大家發現呢個問題咧，亦都早咗，咁就會多啲人去意識到呢一個問題咯。咁所以能夠去做一個檢測，去知道自己有冇呢一樣嘢咧，呢個係非常之緊要。尤其是男仔咧，我覺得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保護自己嘅其中一個方法咯。OK， 我上次喺度做嗰個 test 都幾方便嘅。係㗎，係啊，好似有回收路啊。係咩？哦，就係等今日開牌係咪？係開牌，全面開牌，係啊。回讀啊，勁多啦，停止性交行為，交友 app 應該要成一個認證。